大家好，我哋上嗰部同大家講講中四第10課第10.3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graph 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咁就專登拍條片講一講啦。因為呢一課咧，呢一幅圖咧，其實基本上成日見得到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得到個數字係咁樣嘅2x 次嘅話咧，呢啲就係 exponential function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幅圖係點樣咧，其實你將呢啲咧點啊代晒落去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到咧，其實條線咧係向上升咁樣嘅，係向上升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得到係咁樣啦，其實就係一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graph 啦。咁記住呢個 graph 咧有啲咩特別咧？有幾個特別嘅之處嘅。呢個 graph 咧永遠咧都係會穿過，永遠都係會穿過呢一點嘅，穿過一個01啦。咁所以咧佢就會得出一個咧，佢有個 y-intercept 咧就係呢一個1啦。好，之後同埋咧，佢永遠咧都唔會掂到 x-axis 嘅，佢好似有個牆咁樣咧，去令到佢掂唔到 x-axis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得出第二樣嘢就係咧，佢係冇 x-intercept 嘅，係冇 x-intercept。佢只會係好接近、好接近、好接近、好接近嗰個 x-axis 嘅啫，好接近，但係唔會掂到。你不過記住呢個就 OK 啦。咁啊，呢兩個情況啦，好同埋啦，喺呢個情況下乜嘢咧？當平時咧，我就會係 y 等於 ax 次嘅。咁呢個 a 咧係大過1嘅話咧，佢就會係 increasing 嘅狀態啦。咁所以你見得到咧，如果呢個數字係2嘅話咧，咁其實你見到佢係 increase 緊嘅，佢係 increase 緊嘅。咁所以啦，幫大家望一望下面嗰幅圖啦。下面呢幅圖咧，可以見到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個 a 咧，好明顯咧，就係一個1 over 一個數字嘅情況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代表如果呢個 a 係0同 a 即係 a 係1同0之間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佢係一個分數嚟嘅話咧，佢就會係一個下降嘅情況啦。下降嘅情況。咁但係佢下降得嚟，佢都會點咧？佢都係會穿過，都係會穿過01呢個位嘅，同埋佢都係唔會掂到個 x-axis 嘅。不過佢個數字咧就會由啱啱幅圖上升變下降變上升咧，就變咗下降啦。咁所以又可以得出一個結論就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兩幅圖咧佢係對稱嘅，但係對稱得嚟咧就係佢呢啲數字咧係會上升，而佢如果呢個係分數嘅話咧，個 base 係分數嘅話咧，佢就會下降。咁所以 x 嘅 value 上升嘅話咧，佢個 y 咧就會下降，因為好似上滑梯咁上緊落嚟嘅。好啦，咁就嚟到呢幾個重點俾大家睇到啦。咁所以啦，下邊啦呢度，咁呢度咧記住啦，呢幅圖咧 y 等於 2x 次啊嘛。咁佢個幅圖就係 cut 到3同負3之間啦。佢個 y-intercept 只會係1嘅啫，但係冇 x-intercept 嘅。啱啱講咗啦，因為佢只會好接近、好接近，但係唔會掂到 x-axis 嘅。咁如此類推咯喎。好，咁呢度啦，呢幅圖啦，你可以見得到啦。其實 over 2嘅 x 次同 2x 次咧，其實佢哋係對稱嘅喎，佢哋對稱嘅喎。啱啱講咗啦 y 2x 次同埋呢一個 y 等於1 over 2嘅 x 次呢個咧係對稱嘅。而佢嗰個對稱軸喺邊度咧？佢嗰個 aspect of symmetry 喺邊度咧？即係嗰個即係嗰個 aspect of 呢個 symmetry， 其實咧就係呢一個 y-axis 啦。OK， 因為佢對住中間呢一個 y-axis 係反過去嘅。OK， 好，咁同埋啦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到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兩個數咧個 base 越嚟越大嗰陣咧，佢咧嗰個條 curve 咧係會接近呢個 y-axis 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知道就係，如果嗰個 curve 同 y-axis 越相近嘅話咧，接近啦，個 base 嘅 value 嘅數字就越大啦。咁呢個咧記得 mark 低佢。咁所以調翻轉嚟講咧，如果個 base 即係如果佢係一個分數嚟嘅，如果個分數越嚟越細嘅話咧，亦都同時係會越接近個 curve 嘅。咁所以你幫我記住呢啲情況啦。咁所以其實同埋你都留意到嘅就係咧，呢4條 curve 咧都只會穿過01，但係都唔會掂到 x-axis 嘅。咁所以啦，
同埋見得到啦，呢個係 decrease 緊而且呢邊係 increase 緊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幅圖咧就係咁樣去睇翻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日後見到呢條 graph 咁樣曲上去嘅話，記得佢就係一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嘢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少少簡介翻咁樣啦。咁所以啦，一度咁有個概括嘅總結啦，就係啦，佢個 domain 即係嗰個佢嗰個定義域咧，就一定會係 all real number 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冇 x-intercept 啦，係 all number 啦個 domain，係 no x-intercept。y-intercept 只會得一個，就係一啦，就係代表個 coordinate 咧就會係呢個01。好，之後啦 ，increase 同埋 decreasing properties 啊，如果 a 大過1嘅話咧，佢就會係 y increase x 都會 increase。跟住之後佢嗰個 rate of increase 咧就會係個 x 幾大咁樣增加。咁調翻轉啦，如果佢係分數嚟嘅話咧，咁佢個 y decrease 咧，佢個 x 咧就會都係 increase 嘅。OK， 咁就會好接近0啦。好，咁所以啦 ，SL symmetry 咧就係個 y-intercept， 就呢啲重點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識睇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就係咁樣去做翻啦。咁所以啦，好，咁呢一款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專登講一條 MC 咁樣啦。好，呢度 MC 有條嘅，咁簡單啲啦。咁佢同佢講啦 ，the solution of 呢一個 equation 咧係負64係 x 負6，咁係冇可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啱啱講咗啦嘛，而 x 等於負64嘅話 ，x 係會等於 log 負64 base。之前講咗啦 ，log 入邊嘅數一定要 x 大過0啊嘛。即係個數一定要大過0啊嘛，咁所以咧其實係 no solution 嘅，咁所以呢個一定係錯啦。好，呢一個 x 係會大過 2y，x 大過 y， 咁一定係啦，因為如果我哋最容易諗嘅啦 ，x 係2，y 係3嘅話，咁你 2x 次，唔好意思 ，x 係3，y 係2嘅話，咁你2嘅3次係8啦。2嘅2次係4，咁8一定大過2，咁所以呢個一定係啱噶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啦 ，x-intercept 係1，啱啱講咗啦，啲 exponential curve 係唔會有 x-intercept 噶嘛，佢只會好接近個 x-intercept， 但係唔會掂到佢，所以係冇 x-intercept 嘅，咁所以答案只會係 B 咁樣啦。好，咁所以咧 exponential curve 嘅點睇啊，有啲咩特點啊，同埋嗰個 MC 就係咁樣去做噶啦。好，咁呢一款咧就去到呢度啦。